大家好，我係姊妹。咁50萬以內可以喺維港灣呢一個小區買到點樣一個3房單位呢？咁之前嘅話，如果你想要出呢個錢買呢個小區嘅3房嘅話，只能選擇我哋維港灣號牌一啲位置嘅樓座吓。咁而家咧係出咗一套性價比非常之高嘅一個3房單位，係位於我哋實在呢個位置嘅，所以佢性價比啊，同埋同埋咧佢落到我哋呢個小區門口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個業主咧，佢係將全屋係油咗呢個藝術漆，同埋佢房間入邊咧係做咗呢個定制嘅櫃仔啦，咁都係非常之慳心嘅一個單位。咁呢個價錢咧係488000嘅喎。咁如果有關注我哋維港灣呢個小區觀眾朋友，可能知道呢個價錢咧喺前排呢個位置係從嚟未出過嘅。咁我哋實在呢一度行到小區門口嘅話係非常之近嘅，就係沿住呢條路啦。因為今日落雨，其實我都有想要就喺小區門口行上嚟俾大家睇一睇嘅。咁等陣咧就覆翻一個開車上嚟一個錄像俾大家睇一睇吓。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望一望呢套單位佢一個景觀同埋佢入邊嘅裝修係情況點樣吓。咁我哋而家就上嚟呢個單位入邊啦，先睇睇呢套房嘅一個景觀先，等陣我哋再慢慢睇佢一個裝修吓。咁呢一個單位咧，佢係一個西南朝向嚟嘅，咁等陣可以睇一睇佢一個方位啦。咁呢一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南面嘅海景啦，同埋我哋東面嘅海景兩欄海，仲有右手邊呢個西側嘅三欄海啦，就景觀個海景嘅一個視野咧就唔會話好多好多，但係都係非常之舒服，因為樓間距足夠闊下。然後下邊咧可以睇到前面呢一度個園林嘅景觀，然後右手邊而家見到啦，佢係一個空地嚟嘅，咁後期咧都會規劃去建呢個高層啦。但係如果咁樣一個經濟嘅形勢嘅話，咁後邊呢一個地咧可能到5到8年呢個時間都唔會起嘅啦，所以呢個景觀暫時就係咁樣啦。咁我哋睇一睇佢呢個露台，同樣101方嘅一個開間露台都係有6米幾嘅一個闊度啦。咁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夠大嘅。咁入嚟睇一睇佢一個裝修吓，全屋都俾佢油咗呢個藝術漆嘅。就連佢上邊呢個天花都係油咗藝術漆嘅，保養得非常之好啦。咁唔需要自己再二次去翻新去裝修佢下。咁呢一個電視嘅背景牆咧，佢係油咗呢一種有啲藝術嗰種感覺嘅，唔知點講啦，就係比較睇出嚟係比較靚嘅一個背景牆啦。咁呢一邊咧電視櫃係做好嘅。然後佢梳化呢一度咧，可能係之前佢係其他地方搬過嚟嘅，所以呢個梳化係比較高一少少，所以後期自己去換翻佢啦。因為呢一個位置咧，佢係一種歐式嘅呢種梳化啦嚇。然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呢個粒式嘅呢個空調啦，咁每滴嘅都係可以留翻俾我哋下一位買家啦嚇。咁過嚟就係我哋窗台嘅位置啦。咁4人位嘅窗台啦，空間都係足夠大嘅，2部 lift 6火呢個設計嚇。咁佢係呢一個入戶門嘅位置，
然後咧佢係對住我哋呢一邊一個防火門嘅，咁防火門關咗之後就係只得我哋呢邊兩戶人家兩部 lift 落火啊。咁呢一個走廊位置咧同樣都係幾闊落，所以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鞋櫃都係冇問題嘅嚇。咁睇一睇我哋廚房嘅位置啦，咁一個 U 字形嗰個設計啦。呢一邊仲大咗個西邊嘅明窗啦，所以呢一度光線都唔會差嘅。佢呢個油煙機嘅話，俾佢重新換過咗嘅啦。咁呢個叫煤氣爐啦，有少少污糟，可以到時自己換翻佢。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雪櫃嘅位置，佢一個熱水器都係裝好咗嘅，仲有呢個消毒碗櫃嘅位置都係裝好咗嘅，都係比較慳心嘅一個裝修嚇。咁過嚟睇睇佢入邊，佢啲過道都係全部油咗呢個藝術漆嘅。咁公區嘅衛生間上面呢個燈咧，佢就係壞咗嘅，所以到時需要我哋自己去換翻嚇。咁都有帶咗個明窗啦。咁呢一邊三段式嘅一個設計，所以佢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夠大嘅。同埋佢呢啲櫃仔啦，都係比較新淨啦。咁過嚟睇一睇佢一個房間嚇，咁先睇呢個陽光房啦。咁陽光房咧係西邊嘅一個朝向啦，呢一度佢放咗兩個呢個架仔，同埋咧佢上面係有個美的嘅空調啦，都係油咗呢個藝術漆嘅唔同顏色嘅。咁呢一邊咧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啦，或者咧可以作翻個榻榻米嘅房間都係冇問題，光線非常之唔錯嚇。咁過嚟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客房啦，算呢個鋪咗呢個墊。咁呢一邊咧，佢都係做咗呢個定制嘅櫃仔啦，係呢種粉紅色嘅藝術漆，同埋呢一度係可以直接出到我哋露台嘅。咁呢個長墊嘅紙都係冇拆嘅，所以佢都好少過嚟呢邊住啦。咁就再過嚟主人間呢一度。咁主人間嘅話係帶咗個套廁啦，同埋咧佢明窗係對住西邊嘅，所以套廁呢一度光線都係唔差，因為佢已經係冇着燈嘅一個狀態嚇。咁空間都係足夠啦。然後門後邊咧係有個凹位啦，可以俾我哋到時可以做翻個定制嘅衣櫃都係可以嘅。咁即係呢個房間每一個地方都係有咗呢個藝術漆嘅嚇，bling bling呢種感覺啦。然後呢一邊咧做咗呢個定制嘅櫃仔啦，都係非常之新淨嘅，1.8米嘅床，做一個床頭櫃啦。咁主人間呢一個方位咧，可以瞓喺床上睇到我哋南面呢個海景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視野嚇。咁價錢咧，啱先有講咗啦，就係我哋維港灣。總價4字頭嚟講嘅話，呢一個單位咧，佢離我哋小區門口係非常之近嘅。咁之前都有影過一個37座嘅一個中高樓層一個104方嘅3房單位啦。嗰一套咧係一個空房嚟嘅。咁價錢咧係46.8萬，但係有個增值稅啦，所以算落嚟講嘅話，呢一套房嘅性價比係更高，因為呢一套房佢滿咗2年，而且係紅本在手，隨時可以交易嘅。咁我哋交易嘅嗰個成本咧都係比較低，同埋咧佢呢啲裝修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或者自己買翻啲中意嘅呢個傢俬就可以嘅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哋維港灣前排呢個組團嘅單位咧，呢一個單位係一定要過嚟睇一睇啦，因為佢現場睇出嚟個視野咧係比我哋鏡頭前面睇到嘅係更加靚嘅嚇。咁我哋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如果你想要過嚟睇樓，或者想要了解更加多詳細嘅資料咧，咁上面呢個 QR code啦可以直接聯絡到我嘅。咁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